喺我哋啊！媽呀！點解呢件事要發生喺你身上啊？我應該點做好啊？如果我公開呢件事嘅話，媽呀，極可能會被羞辱，甚至被處死。但係如果我唔講呢件事出去嘅話，咁呢個孩子嘅父親又係邊個咧？神啊，我應該點做好啊？就係咁樣，我唔可以俾佢哋受到更加多嘅羞辱。我一於暗暗咁休咗佢。佢可以靜靜咁留喺屋企，或者佢可以去佢親戚伊麗莎白嘅屋企去，或者佢可以去一個唔為人知嘅地方將嬰兒生落嚟，就可以免咗佢嘅難堪。咁樣或者唔係最好嘅選擇，但係對佢起碼係一個保護。約瑟，大衛嘅子孫約瑟。邊個喺度講嘢啊？我係主嘅使者，我有嘢要同你講。你唔好將瑪利亞休咗，你要娶佢。嚇？你點知道我嘅諗法㗎？你妻子瑪利亞所懷嘅人係從聖靈而嚟嘅。佢將要生一個兒子，你要叫佢嘅名做耶穌，因為佢要將自己嘅百姓從罪惡裏面拯救出嚟。真係會有咁嘅事咩？係，呢一切嘅事情都係要應驗主藉先知所講嘅説話，就係必有童女懷孕生子。人要稱佢嘅名為以馬內利。以馬內利嘅意思就係神與我們同在。點？我喺邊度啊？我喺度發夢。唔啱。嗰個係主嘅使者，嗰個係神嘅意思。嗰個孩子要將百姓從罪惡入邊拯救出嚟。瑪利亞嘅孩子，我哋嘅孩子啊！就係咁樣啦。